有啲 size 添。呢個雪人咁嘅樣係沙腩。出邊優大款啊！老師，你收一條魚先，冇鬆，冇鬆，冇鬆，唔好指過嚟。仔啦！哇，沙腩，你冇攬？沙仔，嗰啲差唔多啫嘛。一係沙腩咯。咁大隻嘅隻狗？沙腩啊，冇石口嘢喺度。好掹喎呢條沙腩。有黃頭啊！呢條黃口魚。好啊！係啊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慢慢，唔好搞咁快，唔好搞咁快，係啦，順上，唔好快快啊，太快會拉斷㗎。哇！我都中。哇！哇！大條。你都中啊？我都中。係啊，自己拉㗎佢會。我都好大條啊！係啊。好，嗱，前面呢個都有，到啦，拉上嚟。哦，呢條磅頭。哇！都似我整磅頭啊！係啊。輕輕都滴一滴啲絲啊！輕輕都滴一滴啲絲。係啊，佢自己會掹㗎呢啲魚。細。喂，你都有抽啊？有，哇！得啦，收啦，唔好再抽啦。係啊。哇，犀利！哇，又係到老師啊！得到絲咋，唔係中魚啊，唔係中，冇魚啊佢，邊有魚啫？中得收，慢慢收，你呢條都大大地，唔算勁大，垂低少少係啱。總之你差唔多到最後一下，就係攞到條魚拉入嚟㗎啦，犀利！歡樂漁場好歡樂。呢個體驗係，咦你又係池仔啊你？黃尾池喎呢條。喂，你嗰條好誇張喎！有一條。幾堅抽啊！係咪頭先我嗰？哇！食到蚊啊！食到蚊啊！你而家隻係黃尾池，而家中魚。哇！喂，又一條手板。哇！有排玩啊呢啲。呢條無啦啦食埋嚟㗎嘛。係咁㗎，一嚟有一群㗎。加油，上快啲！到底要定翻行少少，如果到咗地之後，咦？整你雞鋪咧？哦，青雞，條魚拉咪拉啦，拉飽佢啦。呢條同條魚講，拉啦你，真係會拉㗎，手板嘅呢條，手板大少少。翻嚟啦，兩條釘公，釘公喎，都可以喎。開放式，係啊。開放式。頭先有喐過。沙腩嚟㗎。不如依家唔喐。沙腩嚟㗎，走到咁大條添啊！有啊，冇喎，仲細過頭先嗰個。細條過頭先嗰條，貴起，游到個絲嘅，係啊，都拉咪雞鋪咯。哇，倉仔啊，係嘛？唔係喎，冇黃仔啊。你都似泥巴喎，游我出去啊，游我出去。雞啊，雞，又係攞拉魚入嚟，係拉條魚入嚟，都係要開波。會衝喎呢條魚。會。哇！非常好嘛，已經。哦，反抗啦。哦，白頸嚟嘅。人一分，兩個一齊中。係啦，慢慢收，順收。總之雞魚就係順收。哇！阿小學你嗰條會唔會精緻咗啲啊？係咯。哇，好絲，
烏絲啊！冇理你，前面我仲收，前面我收緊煙，我冇理過你。烏絲，大舅父，咁易調嘅咩啲？到啦，差唔多到啦。睇到阿水王本人啦。佢啦，嗰啲水王佢哋佢啦，你拉佢。咪喺正佢嗰度，佢移過少少就得㗎啦。啊，黎蚊，大黎蚊。犀利，有爭議啦。好到。咦，你咪撚到水霧？係啊，照收啊！你照收，冇得停啊！係啊，你戒開佢都要照繼續噶啦。一變二咧。得啦，到啦！嚟啦！睇住吉啦！哇，呢條好大。即係你翻係雞鋪。唔係咯，只係一條普通嘅雞魚。係啊，好普通嘅雞魚，好普通嘅小雞。應該雞嚟，呢條似啊！好細條啫。差啲跌咗啊！我都話20條裏面梗係一條會失手。因為呢個失唔到算低啦。比起坐艇頭嗰啲，真係唔係啊，唔係淨係 Amy 啊，好多時坐艇頭都話：我掟入初拍嗰唔知掟到邊個身上。嗱，又抽得太盡啲，不如落地一拉起就食啦。自己接嘅。雞仔都係雞。都唔大過頭先嗰條。唔大㗎話，為你試問啊，收你燃油附加費。唔會啦。少少邊有大好多啫？少少啦，頭先嗰條。OK 啦，OK size 啦。嚇，食到掹嘅。阿爸爸可能到地咧，你要收翻起少少。有啊。跟住咧，輕輕賴大絲帶起佢，一帶起佢就食啦。有啊，有雞仔。都係雞仔。係啊，得啦，識拎入嚟啦。咁易中嘅咩啲魚？哇！呢條大啦，咩大大地啊！啊，有身份證就有啊。今日有帶。係啦。阿羅華要嚟，阿羅華可以釣翻魚喎，你應該會醒喎，而家條魚。係啊。誒，你要拎開小浪嗰支竿先，你前面嗰兩支啊，係啊。阻住㗎嘛。釣到冇朋友啊！呢啲。出去輪到白斬。地堡。游到先，到先。我到咗我先。哇！點解你條燒喺嗰邊嘅？喐。生無可戀嘅一條。係啦，生無可戀嘅牛抄魚啊！乜都有啊！一樣係㗎啦，哎呀，總之唔講啦，一講完就中雞鋪。聽到你嘅許願。聽日我有子彈喎，我有子彈，我有雞鋪，係沙律。哇正啊 ，thank you。沙
臘啊！紅色嘅上嚟，唔知啊，靜靜地收埋啲雞婆啊你。誒釘工原來。唱歌婆。你唱歌婆啊？嚇！嚟，幫佢有鉸剪，直接喺竿頭嗰度剪落去。係啦，唔係剪絲喎，係剪竿頭嗰一節，連埋魚絲一齊剪輯落去。好狠毒。係啦。低鋪。沙拉嚟嘅，係啊，沙拉。而家你嗰邊啲沙會大條啲嘅。咁搞笑嘅。收下種啊嘛。收一下就睇個。出奇啊！係雞婆。誒應該唔係。我唔相信佢係雞婆。你唔相信啫，事實都可以係。得啦。無啦啦嘅。食埋你。但係佢就要食埋你。係啦，邊個叫你食埋你？多事。佢見到隔離屋有嘢食，走嘛。呢個。哎呀，跟住睇到。喐啦。哇！呢種勁大。哎呀，食到蚊。呢個係爸爸，呢個係加拿大，有冇咧？好多一條。細條啲嘅，如果唔走水嘅呢條，唔係走得好快。好啦，細佬都上埋嚟啦。細佬。有聽豬點樣抽點樣咩啊嘛，試下啫嘛。嗱，一上嚟有紅色嘅又係，所有嘢都係紅色嘅，包括你吊條蠟燭都係紅色。哇！呢條大條喎。好嘢。住呢個人，認住呢個人，佢冇資格玩手機啊！佢一玩手機嗰下就中魚啊！大家聲討佢。我包到咁，你睇我唔到嘅。係啦，聽你把聲都知你係雞婆啦。呢個細條啲，大可口。小浪瞓咗1個鐘頭之後開始偷沙啦，一瞓醒就偷沙啦。但係中間有幾個冇瞓喎，咁做緊啲咩咧？收慢慢收，慢慢收，幾度先講？係收咗上嚟先講，係啦。唔驚一路收都收，照收，係啦。導師都係照收，導師唔緊要嘅，都係照收。係咪又入唔到師啦？得，我呢度大啲。得，收唔收到啊？繼續收啊！唔使你隔離嗰個㗎。得，過到，我大匙啊，2條啊，收晒上嚟，2條的晒上嚟，的晒嚟。哇，大匙仔，甩㗎啦，就嚟甩㗎啦，哇，大匙仔咯，嗰效先至肯食啲啲。放藍即刻做，好難搞啊！呢個風又好似收得好高。埋到齋。好啦，我哋要咁講啊！相信呢一條係我哋今日最後一條魚啦。好啦。冇得唔好啊！係啊，你幫我將佢隔離啲南記蝦掃晒落去先咁。一人多口你嘅。沙律仔。呢一口再加。好啦 ，Kelly 唔係最後一個埋齋嘅，小朗先係最後一個埋齋㗎。好，又飛一條紅色嘅。埋齋呢條叫做。即係發喺洪荒之力嘅時候咧，冇得罪佢啊！喂，你要嘅沙轉啊！沙轉。頭先話要嘅沙轉。追住佢係唔俾你做。呢個係埋齋3.0。都話俾你聽，一早應該努力㗎啦，臨尾先嚟磨，快啲收嘢啦，快啲收又沙轉。你要嘅沙轉嗱。做。